啦，各位同學，咁今日咧我哋咧會教呢個小數乘法嘅。咁咧而家呢條題目咧嘅問題係1.25乘以3。咁大家都知道㗎啦，乘以3嘅意思即係話將1.25連續加佢3次，好似呢邊咁樣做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會真係去自己加一次啦，因為我哋學過乘法㗎嘛，知道乘法俾我哋有一個便利嘅方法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試一次咯喎。咁雖然係點數有小數喺度，但係咧我哋可以先讓呢個小數點我哋咧當佢冇咗喺度先，好似平時3位乘以1位咁樣做先。5乘以3等於15。3乘以2等於6，進1變7，31得3。咁個答案呢，就會係啲3、7、5呢啲嘅數字啦。咁但係佢仲未係一個最終嘅答案喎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小數乘法嚟㗎嘛。同埋你諗一諗，將1.25連續加3次，即係側邊呢度，會唔會變咗300幾咁多啊？呢個係一個唔合理嘅答案，唔合我哋預期嘅答案。故此，我哋有呢啲嘅方法去幫我哋去做小數乘法。講就好似好複雜，但係其實做落就好容易嘅啫。我哋會係數小數點，頭先講錯咗啊，係數小數小數嘅位值我哋數一數佢嘅。有幾多個小數嘅位值喺度呢？我哋望下咯喎，1.25同埋3有冇小數嘅位值啊？冇喎。但係1.25有冇啊？佢有兩個，分別係10分位同埋8分位。咁我哋呢會喺隔離度寫低佢有幾多喺度。陣間我哋就會按翻住呢個小數嘅數量去數翻佢就啱㗎啦。呢個係兩個嘅，我哋有兩個小數位。咁所以呢，我哋會喺小數點後邊3、7、5裏邊，我哋都要預翻有兩個數字係小數點後邊嘅數字，分別係10分位同埋8分位。咁我哋就會喺前邊呢個位加翻一個小數點俾佢啦。所以答案就係3.75。咁其實都合理啊！將1.25加1.25加1.25連續加3次，咁即係大概係3度啦，係咪啊？真係3喎！好啦，咁我哋預見呢條題目係3.75啦。有一啲咁便利嘅方法嘅，有同學提過嘅，就係話直接將條數呢個小數點垂直對落去就啱㗎啦。呢個都啱嘅，不過我哋唔係成日都可以用得到咯。我哋會有啲嘅例外嘅例子，咁有機會嘅話呢，我哋喺以下嗰幾課我會再同你哋講翻嘅。好啦，計完頭先嗰條數啦，咁而家到第二條例子啦。呢條係0.03乘以2。咁呢條咧數字係比較少啲，咁但係其實咧睇落去都好似有啲複雜嘅喎，同我哋平時計嘅有啲唔同嘅。我哋知道0.03如果乘以2嘅話，即係將0.03加2次。咁我哋寫喺隔離啦。咁其實我哋嘅答案其實我哋透過加法，我哋知道係0.06嘅。咁但喺乘法嘅裏邊，我哋會點樣做呢？我哋都好似平時1位乘1位咁樣去數，你見到有3個數值，其實我哋可以當佢係3位乘1位咁樣去做都得嘅。3乘以2等於6，0乘以2，我哋寫個0俾佢，0乘以2等於0。按照頭先嘅方法，我哋要數小數位。佢有幾多個小數嘅位值喺後邊啊？2當然冇啦。0.03有幾多個啊
有兩個咯。咁所以我哋同樣要預返兩個位值俾佢。咁我哋嘅點呢，小數點呢，就會寫喺呢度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0.06，正正就係好似我哋頭先將0.03加0.03嘅答案一樣。同學可以試下做埋其餘嘅題目，睇下自己能唔能夠明白。唔該晒。